大家好，咁我今年第一首新歌就叫做《負重人生》啦。咁呢首歌就教大家點樣面對逆境難關嘅時候，點樣順利突破。咁呢個咁特別嘅歌咧，我今日好開心係可以請到兄弟Ronnie同我一齊玩嘅。thank you，咁就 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咁點解你揾我嘅？咁其實我同 Ronnie 就其實好幾年前認識㗎啦，我哋你係我第二次過嚟演唱會做嘉賓嘅，我記得嗰時係啦。咁因為其實我兒時偶像就係 Mr.， 即係我係睇住你哋長大嘅。我聽慣咗㗎啦。我係經過你哋嘅音樂去慢慢令到我想有入行嘅想法啊等等。有一日終於可以同你一齊玩呢首歌，所以我今次第一首派台歌點都要揾你一齊同我玩㗎啦。咁我好開心啦，即係好榮幸啦。首先可以影響到一位咁優秀嘅年輕人啦。咁 Mr. 樂隊係影響咗好多人，咁其中一位就係 Aiden 啦。咁我記得我第一次見 Aiden 咧，其實係我 Facebook 見我喺 Facebook 推咗一個點解呢條僆仔咁似我嘅，有混血，但係佢有啲嘢咧我冇嘅，佢有腹肌，佢起碼有4至6嚿啦，雙數嘅，係雙數嘅，雙數。咁我覺得係呢個後生仔，第一就靚仔啦，咁又混血啦，有啲似我啦，跟住有音樂才華啦，自己作曲啦，咁所以Aiden 佢今次真係揾我去幫佢彈少少音樂啦，幫佢做呢個 MV 嘅少少嘅客串啦，我係基本上係得啦，你俾個時間我，俾個地點我總之我嚟到我一定會嚟，咁依家就發生咗呢件事啦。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我哋首新歌《負重人生》，因為呢隻歌除咗有我第一次 debut 會 solo 之外咧，outro 好似交咗俾你喎，係嘛？outro 之外仲要好似打擂台喎。陣間我哋擂台見㗎喎。See you. See you, bro.